係 Sharon 啦。哇，咁快咧就嚟到2026年啦！我喺度咧祝大家新年快樂，身體健康，開開心心，心想事成。同埋咧，亦都要喺度多謝你每一位喺鏡頭面前咧支持我睇過我影片嘅觀眾們啦。如果冇你哋嘅話，應該我唔會繼續拍到而家。我都知道咧，我出片嘅速度咧係比較慢啲嘅，所以亦都好多謝咧每一次咧撳入嚟睇嘅觀眾們啊。咁希望我每一條嘅影片咧都可以幫助到你哋去改善你哋皮膚，令到你哋變得越嚟越靚啦。所以馬年第一條片咧都唔例外啊！即刻同大家嚟一個2025年空評分享。咁呢個咧就係我2025年咧用咗成年嘅一啲嘅空樽啦。咁入邊咧有啲嘅產品咧，我覺得係幾好用嘅，亦都 keep 住有回購啦。當中咧亦都有啲嘅產品咧，我覺得用完之後其實都可以唔使買咯，即係比較係網紅嘅產品，咁亦都會喺呢條影片咧同大家分享嘅。如果咧你哋仲未 subscribe 我 channel 咧，就快啲 subscribe 同埋記得撳側邊嘅小鈴鐺啦。咁我有新片嘅時候咧，你哋就唔會錯過啦。咁我哋而家開始啦。係啦，咁我哋咧由卸妝產品咧開始分享先啦。咁第一支咧就係無印良品咧呢一支卸妝油啦。咁呢支卸妝油咧，其實我之前咧喺2025年嘅好物分享咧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因為咧佢400ml嘅容量啦，咁佢可以用到咧大概2至3個月，甚至更加耐嘅。但係個價錢非常之平，佢只不過係70幾蚊港幣嘅啫。咁所以咧，對於啲學生哥啊或者小資女嚟講咧，係非常之平啦，亦都係非常之容易 afford 到嘅。咁我亦都係好私心，亦都好推介俾大家。首先係因為佢用完之後咧，佢卸妝能力好高啦，而且用完之後唔會覺得好乾啦。三嚟咧就係佢用完之後咧，其實唔會起油脂粒啊。咁呢3樣嘢咧已經可以令到我咧去再回購翻佢啦。因為咧我之前咧係用開呢一支 Fancl 嘅納米卸妝油嘅。咁如果咧有睇開我 YouTube channel 嘅朋友仔咧就知道，其實我係 Fancl 納米卸妝液嘅 big fans 啦。因為咧我係由中學到而家咧，其實都係用緊佢哋嘅卸妝油啦。咁但係自從咧我即係用咗呢個嘅無印良品嘅卸妝油之後咧，其實我覺得都可以係一個平替品啦，即係 I mean 無印良品呢一隻。咁點解咧我會係 Fancl 嘅忠實粉絲咧？咁係因為佢嘅卸妝油啦，真係卸得好乾淨啦，而且又唔乾啦。其實係同無印良品呢一支係差唔多嘅，即係我覺得油嚟講咧，只要你唔會好笠啦，亦都唔會話卸完之後好唔乾淨啊，令到我好容易即係生粒粒。其實佢乳化得好咧，其實已經係一支非常之唔錯嘅卸妝油。咁所以 Fancl 啦同埋無印呢兩支咧，其實係我自己都幾中意，亦都係我 keep 住有回購嘅。當然啦 Fancl 嘅價錢就再貴少少啦，咁所以呢兩支大家都可以即係 compare 啦，同埋參考下嘅。咁之後咧就嚟到呢一個 BeFaster 嘅眼唇卸妝油啦。咁呢個眼唇卸妝油咧，亦都係我用咗好多年啦，亦都係用咗好多支嘅。大家可以睇到係啦，呢一年都已經用咗5支啦，我而家用緊第6支。咁咧呢個卸妝油點解我 keep 住都會回購咧？首先我係會局部去卸妝嘅，即係我眼唇，因為我有黐假眼睫毛啦，跟住又有黐雙眼皮膠紙啦，所以我覺得眼部咧係要重點咧去卸妝嘅。即係如果你卸得唔好嘅話咧，其實係好容易會生粒粒啦。所以咧我眼睛上咧，其實我會用專用嘅卸妝油去處理啦。咁 BeFaster 咧，其實我用咗咁多年咧，我都係覺得佢嘅卸妝能力係非常之高，即係而且佢又唔算好貴，即係30零蚊。我覺得佢嘅卸妝能力係相比起用一啲卸妝紙巾或者用油咧，係嚟得更加乾淨嘅。所以咧我都好建議，如果有啲女仔們咧，其實經常都要化啲好濃嘅眼妝咧，其實我好建議大家都可以用一啲專用嘅眼唇卸妝產品咧，去幫助你哋去卸妝嘅。咁呢個亦都我高度推介俾大家。咁跟住咧就係呢一款 SMTS 嘅玫瑰卸妝啫喱啦。咁呢一支產品咧，其實我就通常咧係去旅行嘅時候咧，我就會帶出去用啦。因為咧佢有2個功效，第一就係可以卸妝啦，二嚟就係做一個清潔去除我哋角質嘅一個功效。咁所以咧我去旅行嘅時候咧，就唔使特登帶卸妝油啊、卸妝膏啊或者洗面奶啊咁我就帶晒一支咧，咁佢就可以做晒2個功效啦。咁我覺得咧佢個玫瑰味咧好香啦，而且啫喱質地咧令到我用完之後咧，我都唔會覺得好乾真真嘅皮膚，同埋佢嘅卸妝能力咧其實都 OK。不過你眼睛呢啲位置咧，可能就要再捽多幾下啦，或者係要重點咧去處理佢啦。咁所以我都真係去旅行咧，我先會即係貪圖方便咧，就帶呢支嘢出去啦。咁所以有興趣嘅朋友仔咧都可以去再睇多啲呢個嘅資料。咁之後咧就嚟到面霜嘅產品啦。咁之前咧喺2025年嘅好物分享咧，其實都有推介過咧呢個嘅肌研嘅日霜咧同埋晚霜嘅。咁呢個日霜同晚霜咧，佢哋嘅質感咧都係偏咧比較水少少啦，稀身少少嘅。咁但係搽上塊面咧係非常之水潤啦，而且咧佢哋亦都可以幫我哋改善一個皮膚暗黃啦，同埋改善我哋皮膚缺水嘅問題啦。咁我覺得佢晚霜嘅滋潤程度咧，相比起日霜咧係會再強啲嘅。咁但係咧日霜咧呢個質感咧就比較咧即係輕盈啲。咁所以對於可能有啲油
肌嘅朋友仔咧，咁可能日霜咧你就會比較適合啲啦。咁兩個咧我自己用完咧都覺得係非常之啱，即係一啲學生哥們，因為我由中二中三咧已經係接觸呢個品牌，咁所以我對既然呢個嘅品牌同埋佢哋嘅產品咧，其實都 OK 了解嘅。當然啦，人大咗我就少用咗啦。咁但係其實佢哋嘅產品對於唔同膚質嘅人士嚟講咧，其實我覺得佢哋嘅產品都非常之唔錯。咁所以有興趣咧就可以睇翻咧呢條影片啦，睇多啲佢哋嘅成分啦，同埋我嘅介紹啦。咁啊呢兩個我已經用晒啦，非常之好。咁之後咧就嚟到韓國品牌 Torridon 呢一個面霜啦。咁呢個面霜咧就係我之前喺韓國嘅時候咧旅行買嘅。咁我用完之後我覺得好正，真係好正，係我而家會再想回購嘅一款嘅面霜產品。佢個保濕能力咧係非常之強啦。咁大家都知道咧，我係一個皮膚咧偏乾嘅一個女仔啦。如果一啲嘅產品能夠滋潤性高啲啦，能夠深入，令到我個皮膚咧補水能力高啲嘅話，其實我係非常之加分嘅。咁呢一款嘅產品咧就做到呢個功效啦。佢個質地咧其實係一個啫喱狀嘅質地，咁但係你搽咗上去咧，你就會覺得哇，成個皮膚都係好水潤啊，跟住亦都令到個皮膚底層咧都係真係吸收咗嘅，所以上妝嘅時候咧亦都非常之貼服。咁所以呢個產品咧我係會再回購啦，亦都係高度推介俾大家，大家一定要買嚟試下嘅。咁我見香港其實而家都有得賣噶啦，咁所以大家真係可以買嚟試下，我覺得係非常之補水啦，而且佢個質感係因為啫喱狀，所以你唔會覺得佢好厚身啊。就算係夏天啊或者而家呢個天氣用咧，你都會覺得咧係非常之舒服嘅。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好缺水嘅朋友仔咧，咁呢一款嘅面霜一定要買嚟用。咁啊油性肌膚朋友仔，咁可能你就真係要試下，因為我見太過滋潤咧，你哋就會生粒粒啦。咁所以大家可以衡量下，但係呢個我真係高度推介同埋私心好中意啊！咁跟住咧就到 ANLAB 啦呢一款嘅面霜啦。其實咧 ANLAB 呢個品牌咧，其實佢個 mask 咧我係非常之中意噶。咁如果你有睇開我 YouTube 啊，就應該有睇過我推介過佢哋嘅 mask，而且咧我都介紹過好多咧朋友仔咧用佢哋嘅 mask 嘅。咁好多 friend 用完之後咧都覺得佢好正啦。ANLAB 呢個品牌咧佢哋嘅產品咧其實我自己都好中意。咁佢哋呢款面霜咧，因為我係偏乾燥嘅肌膚嘅女仔啦，咁所以其實 ANLAB 呢一支嘅面霜咧，我覺得係偏向可以係中性至油性肌膚咧比較適合啲嘅，因為佢唔算話非常之滋潤。對於我嚟講咧，冬天使用嘅話咧，其實佢個滋潤能力咧或者保濕能力咧未去到非常之強。咁但係如果夏天咧唔想話咁立啊，唔想咁滋潤啊，或者係本身已經係中性或者油性肌膚嘅朋友仔咧，我反而覺得呢一支嘅面霜咧就好適合大家，因為佢係偏薄身啲，同埋佢個保濕能力咧係冇啱啱介紹 Torridon 呢一個嘅咁強勁嘅。咁所以對於乾性肌膚嘅朋友仔咧，就呢一款就未必算係非常之滋潤嘅一款面霜啦。咁但係我都覺得好用，都可以推介俾一啲中性肌膚啦同埋油性肌膚嘅朋友仔試用。跟住咧就係呢一款 Amaryllis 嘅妝前打底面霜啦。咁呢一支面霜咧，亦都係我回購咗好多次，亦都咧推介咗俾好多身邊嘅 friend 咧去用嘅。咁因為呢一款嘅妝前保濕霜咧，其實我之前嘅影片咧都有高度咧同大家分享過點解咁多人用同埋點解咁好用噶啦。咁如果想睇多啲即係成分啊原因嘅話，可以睇翻呢條影片啦。咁其實呢一個嘅面霜咧係好多化妝師都推介啦，亦都用緊嘅。而且我咧推介咗俾好多 friend 咧係本身有濕疹嘅問題啦，同埋可能有敏感肌嘅一啲朋友仔啦，咁佢哋用完咧個 feedback 都非常之好，同埋佢咧係偏厚身少少嘅。咁所以如果你本身係中意咧，即係好似啱啱所講話中意啲啫喱狀啊、薄身少少嘅朋友仔嘅話，咁呢一款嘅面霜咧，可能你未必太過中意。咁但係佢嘅保濕能力咧係真係不錯嘅喎。咁所以好多人咧喺化妝之前咧，即係例如我啦，我都係會搽呢個做打底啦。大概搽完之後吸收咗5分鐘之後咧，咁我再上即係可能防曬啊，跟住再上粉底液啊咁樣。咁但係呢一款嘅面霜咧，我真係高度推介咧，都係非常之好用。咁而且個價錢都唔算好貴啦。如果有興趣咧，大家都可以即係買嚟試下，同埋出去睇下嘅。咁跟住咧就係 Bobbi Brown 嘅呢一款保濕修護面霜啦。咁呢一款面霜咧，佢入邊咧係含有維 C 嘅成分啦，而入邊咧更加含有咧氯胜肽喺入邊，所以咧有助咧去修復我哋肌膚啦，令到我哋用完之後咧個皮膚更加有光澤感，同埋咧更加咧有效咧去改善我哋一啲嘅細紋啦。呢個係我其中一個好中意佢哋面霜，就係因為佢哋嘅成分啦。第二咧，佢入邊嘅味道咧係好香噶。佢有少少好似啲薄荷嘅味道啦，同埋有少少好似嗰啲草藥，即係好有療愈性同埋好 relax。我聞完之後，咁所以搽咗上塊面之後，我覺得成塊面咧突然之間好似咧搽咗一啲嘅藥膏嘅感覺，但係咧嗰種藥膏咧係好舒服，同埋咧你唔會覺得佢係真係好乸或者係點樣嘅，係好舒緩嘅感覺。咁所以我知係咩啦，積雪草嗰隻味啊！所以咧
係有少少好 relax 嘅，我只係好中意聞嘅。咁當然我知道唔係個個人都好中意嗰隻味道啦。咁但係佢呢隻味道係真係唔難聞，同埋咧我用佢呢個面霜咧，其實我係視乎翻我個皮膚狀態去用嘅。咁如果嗰段時間咧我捱夜啦，捱得好勁啦，跟住皮膚咧開始有少少我覺得係殘殘地啊，或者唔夠精神嘅話咧，其實我就會用佢呢個面霜。咁用完之後咧，其實佢保濕能力咧都真係幾好嘅。第二日瞓醒之後咧，其實我 feel 到我皮膚咧係真係水潤咗啦，同埋真係有少少發光嘅感覺，好飽滿嘅感覺啊！咁所以咧，我都好因應翻我嗰日嘅皮膚狀態咧去用嘅。咁因為佢呢一款面霜咧，其實個錢啊都唔平啦，咁所以咧，其實我都真係會根據翻我嗰日嘅皮膚狀態咧，先會去決定即係用唔用嘅。咁但係用完之後咧，就真係有改善到我皮膚嘅狀態啦。所以呢款面霜咧，其實我亦都非常之高度啦，同埋可以推薦俾大家。跟住咧就係 Exofil 呢一個嘅白松露面霜啊，咁我係之前咧呢一條嘅影片咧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啦，有興趣咧可以睇翻呢一條影片嘅。咁 Exofil 呢個面霜咧，亦都係我用完之後咧，我覺得佢個吸收能力好快啦，而且咧長期用完之後，好明顯係見到咧一啲紋路咧其實會淡咗，同埋咧用完之後第二日咧嗰個皮膚個緊緻度咧係真係好明顯係增強咗，同埋個面型輪廓咧係靚咗嘅。咁所以咧我亦都係會根據翻咧我嗰日嘅皮膚狀態啦，跟住去揀翻咧啱嘅面霜去用嘅。咁所以呢一個嘅白松露面霜咧，我覺得如果對於一啲上咗年紀嘅朋友仔嚟講咧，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推介，亦都係真係幫助到你改善一啲嘅紋路啊，甚至係改善到一個嘅皮膚緊緻度啊咁所以呢個亦都係我高度咁推介俾大家。跟住咧就嚟到我最中意嘅油啦，咁呢個日本品牌咧 Haba 咧就係我咧一直都好中意用嘅油嘅品牌啦。咁呢個細細支咧，其實佢喺萬寧咧而家都有得賣嘅，10ml 左右啦。咁大概咧就可以用到個零兩個禮拜，因為咧我真係用得好多噶個份量，我真係擠喺個手心度咧，跟住係煎蛋咁樣搽晒落塊面度，跟住然後瞓覺嘅。咁第二日咧起身嘅時候咧吸收晒咧，你就會發現個皮膚真係好靚，好似雞蛋咁，同埋好有光澤咁到時你再上翻面霜啊，所有嘢咧，你會 feel 到咧皮膚底層個水分咧係強咗好多，同埋咧真係冇咁乾嘅。所以咧，如果你同我一樣咧，都係肌膚偏乾嘅朋友仔咧，係一定要用一啲油嘅產品咧去幫助你哋咧去增加你哋皮膚嗰個底層嘅水分啊。點解咧我哋嘅皮膚咧會缺水咧？除咗係因為我哋唔夠水分之外，其實我哋都唔夠油分，因為我哋嘅皮膚呢個係水油平衡嘅一個狀態咧，先可以咧係做一個非常之好嘅肌膚出嚟嘅。咁所以咧，你哋冇開始用油嘅朋友仔咧，就真係要開始用啦。咁但係Haba呢個品牌雖然好用啦，但係其實佢嘅價錢都偏貴，即係咁樣細細支咧都要100-200蚊，好貴噶嘛。而且我日日咁樣用法，真係好心痛嘅。所以點解你會見到咧，我用咗成年咧，都係用咗2支細細支咧，係因為我用咗個平替品，噔噔就係呢一個啦。咁呢一支咧係乜嘢咧？呢一支咧就係我上年咧2025年嘅時候咧喺大陸拍劇嘅時候啦，一個化妝姐姐見到我係咁用油咧去即係做護膚啦，咁跟住咧佢就推介咗呢一款嘅椰子油俾我。咁呢個椰子油咧其實喺淘寶咧就可以買到噶啦。咁開頭咧我都諗緊得唔得㗎？淘寶喎，買油喎，搽上塊面喎。咁所以咧我就上網 search 啦，咁就買咗佢翻嚟用啦。咁佢一支係115ml，相比起咧呢個15ml嘅 size，咁又真係個性價比咧，又好似真係呢個勁啲喎，呢個抵啲喎，所以我就決定咧買嚟用下啦。我知道椰子油咧其實對皮膚係好嘅，因為我試過有問過一個 artist， 佢係真係喺惠康度係買啲椰子油翻嚟搽面嘅，咁令到佢皮膚咧真係好似雞蛋咁滑，同埋好靚。所以我一直都有聽過，但我唔夠膽買食用嗰啲椰子油咧搽落塊面咧，因為我好驚起粒粒咁樣。咁所以我就買咗佢翻嚟用啦，非常之好用，同埋我真係冇生粒粒啦，同埋佢個保濕能力咧都真係唔錯。咁所以咧令到我成個冬天啊同埋拍劇嘅時候咧，我都係用一個非常之好嘅皮膚咧就去見人啦。咁所以呢個我亦都推介咗俾好多 friend 啦。咁所以如果你係好擔心，即係話會唔會喺淘寶買，其實用落塊面係唔係咁好嘅咧？我幫大家實測咗，冇問題。咁我條 link 咧就擺落去下面嘅 info box 啦。咁你哋有興趣咧亦都可以即係上去睇一睇嘅。咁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平價得嚟，又大支又好用，又做到保濕能力。不錯，咁當然啦，如果你哋覺得即係唔 OK 嘅，我覺得呢個Haba亦都係我
回購咗好多次，亦都我而家仲有好多存貨喺手啊，因為對上之前呢條影片咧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其實我買咗好多支，所以咧我而家咧冇回購呢一支咧，係因為我仲有好多支細細支啦，我清緊，清完之後咧我就應該就會轉軚咧去買呢個椰子油噶啦。咁所以咧大家都可以互相比較下啦，睇下自己咧即係適合邊一款。咁但係兩款咧我都高度咁推介俾大家。跟住咧就係 Mars 嘅呢個羊胎素眼部膠囊啦。咁呢個膠囊咧，其實我之前咧呢條影片咧都有同大家推介過同埋分享過啦。咁我 keep 住咧都有回購同埋介紹咗俾身邊好多 friend， 因為好多 friend 咧都問我點解眼睛咧即係冇咁多乾紋同埋細紋嘅，因為我都真係非常之即係注重我眼部嘅保養啦。我由20歲就開始即係搽眼霜噶啦。咁但係咧呢款眼部膠囊咧係真係好保濕啦，同埋用完之後咧你會 feel 到眼底咧呢啲嘅紋路咧係真係會慢慢咧有翻足夠嘅水分，令到佢開始變淡，同埋甚至冇咗嘅。咁所以咧，大家覺得自己有乾紋或者有眼紋，除咗係因為可能成日捽眼之外啦，咁第二咧就係有機會係眼部呢啲嘅皮膚啊，因為佢偏薄身少少，咁所以咧可能冇足夠嘅水分咧，令到佢有滋潤咧，就開始會起一啲乾紋。咁當你咧再去搽啲粉底啊或者遮瑕膏落去越嚟越厚嘅時候咧，咁佢個乾紋咧就越嚟越嚴重同埋好明顯噶啦。所以咧我哋平時咧做一啲護膚步驟嘅時候咧，其實都要非常之咧去注重啦我哋眼睛嘅一啲保養啦。咁所以咧眼底呢一啲嘅眼紋啊乾紋咧，其實真係要用一啲比較滋潤嘅產品，而且又唔會起油脂粒嘅產品。咁所以呢款咧亦都係我推介咗俾好多 friend 啦。咁喺 HKTV Mall 買嘅，咁我覺得唔算好貴，同埋如果你即係比較乾啲嘅話，可以好似我咁咧，即係每一日化妝之前，即係護膚之前，咁就一邊眼一粒膠囊，咁就搽完之後大概俾佢吸收10分鐘左右啦。咁你就再即係搽一啲嘅面霜啊，再搽防曬啊，再開始你嘅化妝步驟咧，咁就非常之好啦。咁所以好多人買完之後咧，其實佢哋都話咧非常之唔錯啦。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真係試下。之後咧就有埋佢哋嘅羊胎素嘅眼霜啦。咁其實佢哋係咁樣一 set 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咧，我淨係用佢嗰個膠囊咧，其實我覺得已經夠滋潤啦。所以我用完佢呢一個眼霜之後咧，咁我就冇再回購啦。咁但係佢嘅質地咧係偏薄身少少，搽落眼仔嘅時候咧，你唔會覺得佢好厚啦，同埋好重嘅。咁所以呢一款眼霜我都覺得唔錯。不過咧，我覺得我用呢個膠囊咧，我會比較嗰個效果明顯啲啊，咁所以我就 keep 住回購呢個膠囊。反而呢個眼霜咧，我就冇再回購啦。咁當然啦，如果你哋第一次試嘅話咧，我建議你哋都可以買晒佢哋翻屋企嘅。咁就用完呢個眼部膠囊啦，跟住然後咧再去用呢個嘅眼霜咧去鎖翻住佢，咁就最好啦。咁所以有興趣咧，大家都可以試下。咁之後咧就係呢一支 Snage 嘅眼部 Serum 啊，咁咧你會見到佢咧係粉紅色嘅包裝啦。咁其實佢入邊咧擠出嚟咧都係粉紅色嘅，同埋咧佢係有一個咧鐵嘅波波頭啦。咁啊變相我哋搽完落去咧就可以用佢呢個鐵珠啦，呢個頭咧就可以做按摩啦。因為佢擠出嚟個 Serum 咧其實都係偏粉紅色啦，咁所以咧如果真係日頭用嘅話咧，咁佢就會有一笪紅色嘅印喺度啦。咁我就覺得唔係好靚，同埋咧佢都要少少時間咧去吸收嘅。咁所以通常咧我就係夜晚嘅時候瞓覺之前咧就擠到好大劈落去眼底呢個位置啦，然後咧仲用佢呢個珠珠咧就喺度按，咁按一按之後咧，咁我就去瞓覺啦。咁第二日咧，其實佢都已經吸收晒啦，即係同埋佢會有少少啲粉紅色嘅印。咁到時洗面咧，洗走佢咧就 OK 噶啦。咁呢個係我純粹我嘅習慣嘅啫。咁但係我自己覺得用完咧，佢係做到一個舒緩嘅作用啦。即係如果我之後用晒啲嘅眼部嘅 serum 啊或者產品之後咧，其實我都可能會再入手，因為我係好中意一啲即係鐵珠狀嘅一啲嘅眼部嘅產品，因為我覺得好舒服同埋真係做到一個按摩舒緩嘅作用嘅。咁所以呢款亦都係推介俾大家。跟住咧就嚟到防曬嘅產品啦，呢一款咧就係台灣品牌 Olly 嘅防曬乳。咁呢一款產品咧，其實我又係推介咗俾好多 friend 啦，同埋回購咗好多支噶啦。咁咧之前有啲咧我係剪咗啦，咁所以我就冇再 keep 住俾大家。所以我係應該唔止係用咗2支，我起碼用咗4至5支。首先我自己好中意咧，就係因為佢咧偏水潤少少嘅質地，咁所以搽咗上塊面係好容易推開嘅。咁而且咧佢係無色無味啦，咁所以搽完之後咧，其實係好似冇搽一樣嘅。二嚟咧係搽完之後好透薄，佢唔厚身啦。三嚟咧就係佢咧入邊嘅成分咧係海洋友好啊。咁即係話我用完之後，我去一啲嘅水上活動咧，其實
都對海洋啊或者對一啲水質咧係冇好大嘅影響啦。咁所以我都即係幾 appreciate 呢樣嘢，幾中意嘅。咁第四樣嘢咧，其實我覺得佢個保濕度都 OK，即係佢唔會搽完之後咧，你會見到好乾啦、推唔開啦、結笪笪啦、一笪笪白色啦，係冇呢樣嘢嘅。咁啊，所以我 so far 我自己都幾中意，同埋佢除咗搽面之外咧，其實都可以搽身嘅。咁啊，價錢雖然都唔算話好平，咁但係我覺得防曬其實都差唔多價錢。咁啊，之前咧我買嘅時候咧，我係真係要係 friend 咧喺台灣度幫我買嘅。咁但係而家我見香港咧都已經有啦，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睇下。咁我覺得佢個防曬嘅能力咧都非常之唔錯啦。咁起碼我冇變黑到，咁所以我 keep 住都有回購嘅。咁呢個亦都係推薦俾大家。咁跟住之後咧，我就介紹一啲嘅爽膚水嘅產品啦。咁就係呢一款 Origins 嘅靈芝水啦。咁 Origins 嘅靈芝水咧，相信大家都唔陌生噶啦。我亦都之前喺一啲嘅影片上咧，亦都介紹過俾大家嘅。咁有興趣就可以睇翻啦。Origins 即係呢一款嘅靈芝水，我係好中意佢陣味，係因為有少少嗰啲嘅草藥味啊，我覺得係好 fresh 啦。我用完之後咧，對於我一啲嘅泛紅啊，或者突然間起敏感嘅位置咧，係敷完佢之後咧 feel 到我個皮膚咧係鎮靜咗啦，同埋穩定咗嘅。因為有時候咧，我會喺某啲位置咧會泛紅啦，同埋會突然之間起敏感粒粒啦，咁我就會口敷佢大概5至10分鐘，咁就會即刻咧好快就舒緩咗同埋消咗嘅。咁所以我自己咧係非常之中意，亦都 keep 住都有回購用啦。咁但係我亦都知道咧有一啲網民咧，之前我介紹嘅時候咧，都下面有留言就話啊，佢用完之後咧就會起粒粒啦、爆瘡啦咁。咁所以都好 depends 咧，按大家唔同嘅膚質嘅。咁我自己咧係中性肌膚偏乾嘅人啦，咁我自己用咧我就 so far 都冇呢個問題嘅。咁所以大家買之前或者想用之前咧，真係可以試一試，跟住睇下自己有冇一啲好嚴重嘅反應咧，再 keep 住去用嘅。咁但係呢支我亦都係高度咁推介。跟住咧就係 Canvas 嘅呢個玫瑰保濕露水啊。咁呢一個咧玫瑰味超級重，因為咧佢入邊咧係包含咗玫瑰果嘅萃取啦。咁所以咧佢噴出嚟咧係好大陣同埋好濃郁呢個玫瑰嘅味啦。真係呢個玫瑰露水咧可以幫助我哋去調節咧我哋皮膚嘅分泌啦，同埋咧亦都可以幫我哋做一個皮膚嘅補水嘅。咁同埋入邊咧係有玫瑰果嘅萃取啦，咁所以可以幫助我哋去抗氧化啦，亦都可以咧減少咧黑色素嘅沉澱嘅。咁所以咧 Canvas 嘅玫瑰水咧，我自己用完之後咧，我都會 keep 住回購啦，同埋我覺得非常之做到舒緩嘅功效。咁如果你哋本身都好中意玫瑰嘅味道咧，咁呢一支絕對需要入手啊！跟住咧就介紹 Sofina 嘅呢個 base 啦。咁 Sofina 咧其實真係由我中學讀書啦，到而家咧我都係 keep 住用噶。我估我呢10幾年。有冇10幾年咧？即係咁多年嚟啦，咁其實我都起碼應該有用過超過50支。應該都有噶啦，我覺得唔出奇，因為真係短短咁樣1年，其實我都用咗2、3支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好襟用，亦都係用完之後咧，其實可以幫我哋做到一個皮膚即係調色啊、均勻膚色嘅功效嘅。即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唔係好中意搽粉底液嘅朋友仔咧，咁但係你出街又唔想話真係裸妝咁樣出街嘅話，其實可以真係搽少少呢個 base，咁佢就會有少少粉色咁樣幫你 tone 翻好你皮膚嘅膚色，令到你個人咧冇咁黃啦，同埋會精神啲嘅。咁所以我平時真係唔使上鏡嘅時候或者唔使做嘢，其實我就係搽完面霜、搽完防曬之後就搽 base， 跟住然後就可能搽少少眼影啊，即係做眼妝呢個部分咁樣咯。咁你個皮膚個底咧就唔使 keep 住成日都搽粉底，咁令到個皮膚咧可以俾個毛孔休息啊。咁你就可以養到你個皮膚啊、肌膚咧就會越嚟越靚啦，同埋都唔會經常因為化妝令到佢毛孔堵塞啊，又或者係即係 keep 住係生粒粒咁樣。Sofina 佢嗰個質地好水潤啦，好容易推開嘅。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偏向係中意啲薄啲嘅妝感同埋自然啲嘅妝感，亦都唔中意成日都搽粉底嘅話，咁 Sofina 呢個 base 其實都真係可以考慮。雖然我而家啲 friend 成日都笑我啦，佢就覺得Sofina 而家仲有㗎，我以為係中學年代先有，我以為佢冇咗好耐咯。但其實唔係㗎，因為我覺得好嘅產品其實都會 keep 住用咯，即係我覺得 OK 啱我㗎，我都會 keep 住回購。所以呢個產品咧，亦都係高度咁推介俾大家。好，跟住嚟到唇嘅部分啦，咁呢個咧就係 Laneige 嘅唇膜啦，咁我相信咧好多人咧都對佢唔陌生噶啦，因為佢都非常之 hit 一個大熱嘅產品嚟嘅。咁我自己覺得咧，佢嗰個唇膜咧嗰個質感其實我幾中意嘅，因為佢偏厚身少少，咁所以我通常係夜晚瞓覺咧就會厚敷喺個嘴唇度。咁第二朝咧其實佢都吸收晒，咁但係其實我覺得佢個滋潤程度咧冇我想象中咁高，即係我第二朝起身吸收完之後咧，其實我都係覺得個嘴唇仲係。即係冇話好水潤或者好保濕咯，咁因為呢個係 friend 送俾我啦，咁所以我就即係試用咗1罐之後咧，我就覺得呢個就係我嘅感受，咁我就未必會再回購嘅。咁但係咧佢個味道我自己好中意，咁所以
有興趣嘅朋友仔都可以買嚟試下嘅。跟住咧，同樣都係潤唇膏嘅部分啦，咁就係呢一個我唔識讀，咁呢個就係莎莎嗰度買嘅。咁莎莎咧，佢通常係俾錢喺 cashier 嗰位咧，咁就有一粒嗰啲即係一個箱箱咁樣裝住唔同嘅產品咁樣啦，又或者喺賣唇膏嗰 part 咧，其實就會見到佢出現噶啦，非常之平，唔知10零蚊，即係20蚊都唔使就已經有交易啦。咁但係咧，佢係有少少咧啲藥膏嘅味道嘅，即係唔係個個人都好中意呢隻味道，即係我唔知係咪自己變態，即係我覺得好中意啲藥膏嘅味道，我覺得好香啦，跟住好 fresh 啦，好舒服啦，好似成件事就同埋搽完之後咧，我覺得佢嘅保濕能力好好，所以我有時咧就唔係真係話即係當日常潤唇膏咁搽啦，我真係當佢晚上嘅一個嘅唇膜咁去用，就口敷，跟住第二日起身咧，你都會見到佢面頭咧係有陣油光喺度噶，咁所以咧呢個我覺得平得嚟啦，又襟用啦，又抵用啦，咁所以都係推介俾大家，我已經回購咗好多次噶啦。跟住咧就係呢一個 Hourglass 嘅唇膏啦，咁呢個咧其實係有少少似 lip gloss 嘅，即係佢係少少水潤嘅感覺，搽完之後有少少靚身嘅。咁但係呢3支咧都係同一個顏色啦，155號，咁就係我 keep 住用開嘅顏色。而 Hourglass 呢一款嘅唇膏咧，其實我已經推薦咗俾我身邊勁多 friend， 係我好多 friend 咧見到我用咧，佢都問喂 Sharon 你係搽咩唇膏㗎？因為喺呢1-2年咧，好多人都覺得我好似靚咗啦，同埋後生咗嘅原因，其中一個原因咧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用啱咗一啲啱我唇色嘅唇膏，因為咧155號色咧其實佢係偏橙色少少嘅，咁我搽完之後咧，其實佢係一個好自然好淡嘅一個橙粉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你睇落去咧係覺得好自然，同埋睇落去個人咧係會精神有血色咗，同埋咧會後生咗嘅。即係以前咧我要睇翻，可能講緊10年前，可能我啱啱做 model 嘅時候咧，我都好中意搽紅色嘅唇膏，偏紅啦，又唔好話大紅，偏紅嘅唇膏，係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嘅唇唔好睇啦，同埋有啲即係有少少發紫啊、黑邊啊咁所以咧我就用咗深色啲嘅唇膏咧去遮住我一啲即係發紫嘅地方啦。咁所以當你用一啲紅色嘅唇膏嘅時候咧，就會顯得老啲同埋成熟啲啦。因為點解好多 friend 都話啊，我覺得你好似20歲同30歲，我覺得你30歲好似越嚟越後生，咁我就覺得佢呢一個嘅顏色係非常之啱我啦，所以我就 keep 住去回購，即係155號色啦，用翻呢個色號。我啱啱講過啦，佢有少少 lip gloss 嘅感覺啦，即係佢搽完之後咧，佢有少少靚面嘅，搽完之後咧，你係覺得你自己啲唇紋咧係冇晒啦，同埋咧會有少少光澤感，咁睇落咧就好想人哋啜你一啖嘅感覺，咁所以我好多 friend 咧都俾我推咗入坑，佢哋買咗啦。咁其實喺 Times Square 啦，其實佢哋都有一啲專櫃，咁你可以去嗰度試下顏色嘅。因為我個 friend 去咗買咧，佢就唔係買155號色啦，佢就買咗其他顏色。咁你就可以根據翻你自己膚色啦，即係去揾翻個適合你自己嘅顏色。咁但係 so far 我覺得佢嘅質感同埋佢嗰個嘅顏色咧都好啱我，咁所以我就好推介俾好多 friend 啦。咁但係咧佢個價錢都成300幾蚊一支啊，其實我又唔可以話超級平嘅，咁但係 OK 啦，可接受。咁但係我知道咧網上咧即係外國嘅網站咧，其實佢會再平少少，好似270幾蚊就已經有交易啦。咁啊，我覺得如果你同我一樣啦，即係都已經揀定咗或者用開咗買一支顏色嘅唇膏咧，咁你就可以 keep 住即係喺外國嘅網站去買啦，咁就會平40-50蚊咁啊，抵好多。咁如果你有興趣咧，都可以去翻下面 info box 咧睇翻我嗰條 link 嘅資料，咁我就私心啦同埋高度咁推介咧呢一個潤唇膏。咁呢啲相片咧，其實我都係用緊 Hourglass 嘅唇膏啦，真係冇 P 圖就咁直出嘅啫，但真係好靚啊！好啦，咁而家咧就嚟到頭髮嘅部分啦。咁呢個咧就係 Gloss Up 嘅洗頭水，咁咧我有用到綠色啦同埋粉紅色嘅。綠色呢一款咧就係海草修復礦物質嘅洗頭水啦，咁佢入邊嘅成分咧就係採用咗咧海藻類咧作為佢哋嘅成分嘅原料啦，有效咧幫我哋嘅頭皮咧去做到一個抗衰老啦，同時間咧亦都可以清潔咧我哋頭皮毛孔中嘅一啲污垢啦，亦都可以咧幫我哋增加頭皮嘅彈性，而且咧佢入邊咧嗰個味道咧係一個提子嘅香味，咁所以你洗頭嘅時候咧聞落去咧就覺得哇好香啊！咁同埋有一樣嘢咧好重要咧，就係佢咧獲得韓國食藥署嘅認證咧，係有效咧去改善脫髮嘅。咁所以如果你哋本身咧都好驚自己有脫髮啦，或者想去預防嘅話咧，咁其實呢一款嘅洗頭水咧其實都好啱，同埋佢個顏色好靚啊！簡單嘅包裝，簡單嘅設計，即係對於我哋呢啲打卡啊或者好中意即係啲簡約風嘅人嚟講咧，其實就係非常之靚啦。咁同樣咧，佢哋都有出護髮
素啦。咁呢一支嘅護髮素咧係免沖式嘅，即係話咧我哋平時係洗完頭濕濕地，跟住就搽護髮素，等1至3分鐘，跟住然後就沖水啦。咁呢個咧就唔係嘅，呢個咧就係你洗完頭真係着晒衫嘅時候啦，跟住頭髮咧有少少濕嘅時候，咁你就可以擠出嚟，咁然後咧就搽落去你啲髮尾嘅位置，咁然後咧就慢慢吹乾嘅頭髮，咁就 OK， 係唔需要洗嘅。咁我呢個亦都係我人生咧第一次試呢類型嘅即係護髮素啦。不過質地有啲似咧我哋嗰啲 body lotion 嘅質地嘅，咁所以我覺得都幾得意啦。佢嘅質地咧唔係好似我哋平時用護髮素嘅質地咁滑捋捋啊、滑潺潺嘅質地嘅，佢係有啲似咧 body lotion 嘅質地啦。咁所以咧都幾得意。咁我覺得如果你哋有興趣都可以咁樣兩個即係配搭埋一齊使用，咁我相信咧都有一個唔錯嘅體驗。跟住咧就嚟到呢一支嘅網紅護髮素啦。咁我喺 Flash 度咧就睇到好多人推薦啦，因為包裝顏值好靚啦，設計上好靚啦，跟而且又好大支啦，價錢上咧又性價比好高啦，即係比較平啲啦。咁但係咧我買咗翻嚟之後咧，我覺得用完個感覺咧冇我想象中咁有效啊。如果純粹係你嘅頭髮都唔算話好大問題嘅話咧，當日常護理我覺得 OK 冇問題，因為都真係幾平嘅，同埋好大支啦，性價比好高。咁但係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長頭髮啦，跟住啲髮尾係長期都偏乾啦，咁我覺得呢一支嘅護髮素就未必真係好做到功效性嘅嘢咯。所以呢一支嘅護髮素我就應該唔會再回購啦。咁但係如果有興趣嘅話，大家都可以試一試嘅。跟住咧就到呢個髮尾油啦。L'Oreal 呢個髮尾油咧，其實我喺應該上年嘅空評分享咧都應該有推薦過，因為我都有 keep 住回購 keep 住用嘅。咁我覺得 L'Oreal 佢呢一款嘅髮尾油咧，其實真係唔錯啦，同埋佢真係做到好保濕嘅功效。你擠少少落個手心度咧，然後搽落個髮尾度咧，其實你已經做到一個好滋潤啦，同埋好順滑嘅感覺噶啦。跟住咧就到佢哋呢一個嘅髮尾油啦。咁佢哋呢個髮尾油咧，其實嗰陣時係喺萬寧度買嘅。其實佢好香，同埋咧佢嗰個嘅滋潤程度都 OK。咁但係當然唔夠 L'Oreal 咁勁啦。我覺得咧 L'Oreal 嘅髮尾油咧係有少少厚身嘅，所以你搽完之後你會覺得佢好保濕。咁但係呢一款嘅髮尾油咧，佢擠完之後咧係偏薄身少少，即係我覺得佢對於學生哥或者你本身頭髮唔算話好多問題嘅話，當日常嘅保養咧，其實我覺得呢個已經夠噶啦。咁所以呢個亦都可以推介俾大家。而我之後亦都有機會咧係會再回購嘅一款髮尾油嘅產品。咁跟住咧就到呢一款 Argan Hair Oil 啦。咁呢一款咧就係喺龍豐嗰度買嘅。咁我嗰時買咧就係買30蚊嘅，就好平。咁但係咧佢有3款唔同嘅味道可以選擇啦。咁佢呢一隻咧就係花香味嘅。咁我覺得OK 啦。咁但係我啱啱入手咗一款味道咧就係 Baby Powder。咁佢 Baby Powder 個味真係好香啊！即係如果你中意爽身粉嘅朋友仔咧，咁嗰個味道咧你應該會好中意咯，係好濃郁嘅。咁但係咧佢呢一款嘅即係髮尾油啦，佢嗰個感覺佢係偏薄身啲，同埋佢搽完之後咧，你係要擠多少少份量咧，先會 feel 到佢係再保濕咯。咁所以如果你話3支比較嘅話咧，咁我覺得滋潤程度係即係 L'Oreal 啦，香味嘅話咧就一定係呢一款 Argan 啦。如果你想中規中矩嘅話咧，咁就唯有係揀中間呢一支啦。咁所以3隻髮尾油咧，其實我覺得佢都有唔同嘅功效啦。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你哋都可以根據翻你經濟能力啦，同埋你個頭髮嘅髮質嘅需要咧，咁去揀咧適當嘅髮尾油啦。咁最後啦，我就係介紹呢一個頭髮產品啦。咁其實咧佢就好似一啲即係 mascara 咁樣嘅，打開咧就係呢啲咁嘅刷頭啦。唔知大家即係對呢啲產品咧即係熟唔熟悉啦？咁因為咧我都差唔多上年買噶啦，我而家又用緊第2支新啦。一搽喺呢啲咧毛毛嘅位置，因為我好多咧 BB 毛啦，同埋好多細細條嘅毛毛，成日彈起身咧，其實好核突嘅。咁所以出街嘅時候咧，我就會即係拎出嚟就掃一掃，咁令到啲 BB 毛咧收翻埋入去，咁就好靚仔，咁就可以出街啦。咁佢個名咧就叫做碎髮整理膏啦。咁我自己用完之後咧，係真係覺得好有用，同埋係幫我令到成個髮型係乾淨咗、整理咗，冇咁多嗰啲 BB 毛彈出嚟，搞到個人咧好嬲憂啊、好污糟嘅感覺。所以呢一支我都推介咗俾好多 friend 啦，同埋都可以用咗成年咯。咁所以有興趣咧，大家都可以去翻 info box 啦。咁我就將淘寶嗰條 link 咧擺落去下面。咁所以大家有興趣咧都可以睇翻啦。咁呢個都係我高度咁推介。好啦，今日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希望大家咧都會中意我今次嘅空評分享啦。有好多產品咧，我都好想同大家分享點解我會中意佢，佢入邊有啲咩成分。但係因為太多產品咧，有時候真係分享唔到咁多，自己 feel 下究竟係咪真係咁好用。因為有時候我覺得好用啫，唔代表你哋覺得好用或者啱你哋用噶嘛。喺度咧再次咧多謝咧每一位咧支持我嘅觀眾們啊！如果今次咧你係第一次咧撳入我條片嚟睇嘅話咧，咁就記得 follow 我嘅 Instagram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 同埋撳埋側邊嘅小鈴鐺啊！我有新片嘅時候咧，就好快咧會通知你噶啦。咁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